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個芫茜豆腐鹹肉湯。咁呢個湯好下火，材料亦都好容易買到。呢度有醃鹹咗嘅豬肉400克，芫茜100克，同埋1嚿薑，硬豆腐600克。你可以用軟豆腐都得。咁呢個鹹肉咧有少少肥嘅，如果完全唔食肥咧，可以切走佢嘅。咁呢個湯咧，你幾多個人飲咧，就落幾多湯，落1嚿薑啦。落我哋嘅豬肉啦，落埋呢個豆腐，呢啲豬肉咧就好容易熟嘅，煮3分鐘左右就熟噶啦。水滾之後，我哋煮5分鐘就可以嘅啦。跟住落芫茜，咁我就煮咗佢5分鐘，可以落埋啲芫茜落去。因為我哋個鹹肉咧係有鹹味嘅，呢個湯咧係唔需要俾鹽。呢個芫茜再滾翻起嘅時候咧，就可以上碟。咁你可以落少少胡椒粉嘅。